晨，こんにちは，歡迎嚟到自學日本語頻道，我係 Fanny 啊，又嚟到米朗諾尼空哥第26課嘅時間啦。我今日呢都係一樣啦，同以往一樣嘅，都係先教大家攤歌先，咁跟住呢就會睇翻第26課嘅文法嘅。咁今次第26課呢，咁就有4個嘅文法係會教大家嘅，咁之後呢，就會睇翻一篇關於第26課嘅會話文嘅。咁好啦，事不宜遲，而家馬上即刻開始先。皆さん、今始めましょう。好啦，咁今日第一個嘅攤歌呢，就係 band，咁佢就係方言咁解。例如大阪 band，咁大阪嘅方言啊。Edaya Store 咁呢就係江戶屋，係一間虛構嘅商店嚟嘅。遅れます遲輸型就遅れる就係遲咗，趕唔切咁例如時間に遅れます趕唔切啦，趕唔到時間啊。見ます遲輸型係見る，咁佢有兩個嘅用法嘅。咁第一個呢就會係見る啦，又見見ます另外一個見ます。咁另一個見ます呢，就個漢字就寫住診字嘅，診斷咁解啦。國會議事堂呢個國會議事堂大家去東京咁不妨可以參觀下呢間嘅國會議事堂嘅。好，下一個即接直接咁解啦。平日就係平日啦。いつでも隨時咁解。どこでも喺任何地方都點點點咁解啦。誰でも任何人都點點點咁解啦。何でも什麼都點點點咁解啦。跟住呢，就係ゴミ就係垃圾啦。出します遲輸型出す咁就抌啦。譬如ゴミを出します就抌垃圾。片付けます遲輸型片付く收拾咁解喎。例如荷物が片付けます就收拾行李啦。燃えるゴミ可燃燒嘅垃圾大家喺日本住過都知啦，佢其實呢就有份嘢話俾大家聽呢，有啲乜嘢呢係屬於可燃燒嘅垃圾嘅。呢度呢就係佢唔同嘅地方呢都有唔同嘅，我就節錄咗其中一個地方嘅一個啦。佢就話咗有啲乜嘢係可以燃燒嘅垃圾呢，就有譬如話木嘅枝草花花類嗰啲嘢呢，咁就咁樣紮成一卷卷咁就拎去燃燒啦。或者係一啲錄影帶CD DVD 嗰啲啦，嗰啲乾燥劑保爛劑嗰啲膠做嘅製品咁樣。好啦，下一個置き場放置嘅場所咁解。例如ゴミ置き場垃圾場啦。横就係旁邊啦，佢漢字係寫個橫字嘅。邊就係平啦。坑就係罐啦，汽水罐嗰啲呢。好啦，
gas 咁啊煤氣啦。咁啊開沙啦，咁啊整個例句先啦，例如 gas 開沙，咁啊佢有漢字係寫 gas 回射，咁啊煤氣公司咁解啦。連絡します時型連絡する就係聯絡咁解啦，咁佢漢字係寫聯絡，咁啊實際上呢，我哋呢就解聯絡啦。運動會就運動會啦。時間が悪い，咁啊時機唔好啊，唔方便咁解啦。flea market 咁啊跳蚤市場啦，咁大家去日本嘅時候，不妨行下跳蚤市場睇下執唔執到一啲好嘢啦。十分就佢漢字寫除分啦，咁就非常相當咁解。やります時書形就係やる就做咁解啦。盆踊り咁啊，呢個就係盂蘭盆舞啊。財布咁啊銀包咁解啦，咁佢漢字係寫財布嘅。気分がいい就係舒服咁解啦。咁我哋另外一個相反呢，就係気分が悪い就係唔舒服啦。咁啊，間に合います如書形間に合う咁啊趕上啦，咁啊例如之間に間に合います趕時間啦。今度就佢詞書佢嘅漢字咧就寫今度啦，咁啊這次下次咁解嘅。拾います就係執啊檢啊咁解啦。場所咁啊漢字係寫場所啦，就係場所啊地點咁解啦。そんな那樣的咁啊，離呢個聽嗰個人呢比較近嘅，咁啊例如そんな人那樣的人。こんな這樣的。あんな就那樣的，咁啊離說話人同埋聽嗰個人呢都比較遠嘅。打返個字先。好啦，跟住就係探します詞書形呢，就係探し啦。咁但係呢，佢有兩個唔同嘅漢字嘅，分別呢就係探します或者係搜します。咁但係呢兩個呢都係意思都係解尋找咁解啦。volunteer 咁啊義工志願者咁解啦，咁嚟自英文嘅 volunteer 咁樣。宇宙咁啊宇宙啦一樣啦，同我哋嘅漢字都係。咁啊呢個呢，就係一個日本嘅考人啦，咁啊就叫做星出彰彥，咁啊係1968年嘅，咁啊而家仲喺度嘅，咁啊發音叫做星出彰彦。様咁啊呢個呢，就係先生女士嘅尊敬語嚟嘅，係神嘅尊敬語啊。
翻個字先。好啦，跟住係太空船啦，咁佢就叫做宇宙船啦，漢字咁就叫做活超聲。可以咁啊，害怕可怕咁解啦。活超 station 咁啊，咁係有漢字嘅，有宇宙 station 啦，咁就係太空站咁解啦。Sky Mask 雖然 Sky 啦就不一樣咁解啦。咁啊，太空人啦，咁佢就叫做宇宙飛行士嘅，咁啊點讀呢？叫活超 Higoshi， 咁啊太空人咁解啦。咁好啦，又嚟到文法嘅時間啦。咁啊，第一個文法啦，就教呢個 index 或者係 index 噶。咁啊，呢個文法係點樣用嘅呢？咁啊，當然係動詞啦，或者依形容詞嘅普通形加 index，或者拉形名詞呢，就加 index。咁啊，呢個句型呢，係用來表示對對方嘅關心啦、好奇啦。咁主要有以下3種嘅用法嘅。第一就用喺確認嘅時候啊，睇到個 friend 咧拎把遮過嚟喎，咁你可以問下佢，同佢確認一下。啱嚟噶，地雨です噶，係咪落雨啊？出面咁樣，或者詢問原因嘅時候，哇，睇到同事冇飲啤酒喎，即係點咗冇點到啤酒喎，即係點咗個烏龍茶，咁就問佢，喂，點解會咁嘅呢？就可以開口咁問佢。どうしてビールを飲まないんですか？咁點解你唔飲啤酒啊？咁啊可以咁樣問下佢啦，或者主動説明嘅時候，咁亦都可以用呢個んです嘅。咁啊，大家又討論緊啊，星期六要去邊度嘅時候呢，咁 A 呢就主動開口咁樣講啦。僕は人が多いところが嫌いんです。家にいます。我真係唔係好中意去啲多人嘅地方啊，所以我都係要留喺屋企啦。咁樣好啦，咁第二個呢，就係解釋翻啦。index 呢，其實呢喺會話裏邊呢，可以表現出對對方嘅關心啦，或者好奇心嘅。咁呢瞬間呢，就會令到人哋覺得好溫暖啊，好感動。但係當你睇到對方喺某個情況時咧，係想知道、想確認嘅時候呢，一時之間有啲咁嘅諗法，咁都可以用 index 加嚟到去問人哋咁樣啦。即係頭先我講嗰2個原因啦。咁最後呢，要特別注意嘅就係 index 咧係用喺係一個比較親近嘅一個口語嚟嘅，咁啊，所以咧係比較適合用喺一啲比較親近嘅人身上嘅。咁至於第二個句型 index 架，咁呢個呢 index 架呢係表示呢話題嘅開場白嚟嘅，咁啊用嚟提出話題啦，或者向對方詢問請求時嘅一個前言嚟嘅。咁而啲 index 架呢，係一般呢就係用喺説明自己嘅狀況啦。如果後面呢個句子出現表示請求、勸誘、委託等等嘅文型嘅時候呢，經常都會省略嘅。但係呢，聽嗰個人呢，依然呢能夠理解其中嘅意思呢，並作出一個恰當嘅回覆嘅。咁我哋睇睇例句先啦。譬如今から食事に行くんですが、一緒に行きませんか？咁啊，我而家要食飯喎，你一唔一齊啊？咁樣或者頭が痛いんですが、薬を持っ
爹乜聲㗎？我頭好痛啊，你有冇藥啊？咁樣，或者對話都可以用啦。すみません、予約の內容を変更したいんですが，唔好意思啊，我想變一變嗰個預約裏邊嘅內容喎。咁啊 B 啊點樣答呢？かしこまりました。ではお名前とお電話番號を教えてください。咁啊，佢話好啦，我知道啦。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嘅名啊同埋電話號碼啊咁樣？好啦，咁啊，第二個文化就係聽型加呢個いただきませんか。咁啊，呢一個呢，就係比聽ください呢係更加禮貌咁提出一個請求嘅表達方式嘅。咁啊，可以譯為能幫我點點點啊咁樣。譬如例句啦，すみません、写真を撮っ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幫我影張相啊咁樣？咁好啦，第三個呢，就係呢個疑問詞動詞嘅他形啊，加らいいですか？咁啊，呢個呢，就希望對方出呢個主意、提議以及給予對方給予一啲指示嘅表達方式嚟嘅。咁就點點點做好呢？咁樣。譬如就想問下喂，喺邊度買相機好啊？咁啊就要用呢個句型啦。どこでカメラを買ったらいいですか？咁啊，答嗰個就話喂，不如去 ABC Store 㗎，安いですよ。咁啊，ABC 嗰間店呢就比較平喎，咁樣。咁好啦，第四個最後一個文化呢，又係講呢名詞對象は好きです、嫌いです、上手です、下手です、あります。咁啊，其實呢，之前呢亦都講過啦。咁好きです呢啲啦，即係好きです、嫌いです、上手です、下手です、あります呢啲呢，對象用嘅係可以用加嚟到表示嘅。咁呢，但係呢，亦都可以呢，作為主題用呢個は嚟到提示嘅。譬如話問人哋よくカラオケに行きますか？咁啊，答嗰時いいえ、あまり行きません。カラオケは好きじゃないです。咁呢，用個は呢嚟到帶出個主題，卡拉 OK 呢係唔中意卡拉 OK 嘅。咁好啦，嚟到最後一個會話練習呢，咁我哋聽一次究竟係講咩先。第26課会話ゴミはどこに出したらいいですか？ミラーさん、引っ越しの荷物は片付きましたか？はい、だいたい片付きました。ゴミを捨てたいんですが、どこに出したらいいですか？燃えるゴミは月曜日と木曜日の朝出してください。ゴミ置き場は駐車場の横です。瓶や缶はいつですか？土曜日です。わかりました。それから、お湯が出ないんですが。ガス会社に連絡したら、すぐ来てくれますよ。すみませんが、電話番号を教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ええ、いいですよ。好啦，咁啊，今日呢個第26課嘅一篇會話文呢，佢嘅主題就話ゴミはどこに出したらいいですか？咁啊問人哋呢係邊度抌垃圾嘅。咁啊其實呢，咁我哋解釋一番啦，呢個佢究竟係講緊啲咩先啊？咁啊呢個係關於一個管理處嘅人呢，同呢個米勒嘅對話嚟嘅。咁啊管理嗰個人呢，就話啦，米勒先生啊，你搬到嚟嗰啲行李啊，執好未啊？咁啊，跟住阿米勒話係啊，差唔多都執好啦。咁係啦，我想抌垃圾，咁啊應該抌去邊度？咁樣問佢啦。咁啊，跟住嗰個管理嗰個人呢，就話可燃嘅垃圾呢，就喺星期一同埋星期四嘅早上呢，可以拎出嚟抌嘅。咁啊放垃圾嘅地方呢，就喺停車場嘅旁邊嗰度。咁跟住米勒話咁我拼嗰個玻璃樽啦，或者係嗰啲
可樂嗰啲罐啊，咁啊幾時可以抌呢？咁佢就話星期六。咁好啦，咁跟住咪話啊好，我知道啦。咁另外有冇熱水呢？咁樣佢話仲係未有熱水喎。咁跟住我管理嗰個人就話啊，咁你應該同阿煤氣公司咧聯絡一下，咁佢咧就會馬上咧就會有人嚟噶啦。咁跟住米娜話啊，唔好意思啊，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嗰個煤氣公司嗰個電話號碼？咁跟住嗰個管理人可以嘅，咁啊再聽多一次啦。第26課、会話。ゴミはどこに出したらいいですか？ミラーさん、引っ越しの荷物は片付きましたか？はい。だいたい片付きました。ゴミを捨てたいんですが、どこに出したらいいですか？燃えるゴミは月曜日と木曜日の朝出してください。ゴミ置き場は駐車場の横です。瓶や缶はいつですか？土曜日です。わかりました。それから、お湯が出ないんですが。ガス会社に連絡したら、すぐ来てくれますよ。すみませんが、電話番號を教えていただけませんか？ええ、いいですよ。咁好啦，今日呢，第26課呢，就改翻呢個先。好，第26課呢，咁我就教咗大家des呢個文法啦。咁啊，打拿伊des噶呢個文法啦，同埋呢個de itadakimasen噶呢個文法啦。咁啊，仲有呢個名詞對象嘅哇が好きです、嫌いです、上手です、下手です、あります咁樣嘅。咁啊，呢4個文法呢，就會喺今個第26課度呢，就學咗啦。咁啊，打寫翻好少少個對象啦。好啦，咁今次呢，第26課呢，就完咗啦。咁啊，下次呢，就繼續教大家呢個みんなの日本語第27課啦。咁好啦，今日皆さんお疲れ様でした。また，拜拜。